有啲日記啊、食記啊，沖下咖啡先咁樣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用呢個去露營啦、去野餐嘅不鏽鋼杯啦，咁樣咁啊單層嘅，咁啊有啲辣手啦，咁哇擺上去先。OK，咁我哋就可以倒啲咖啡豆。呢啲咧唔使成日洗嘅，呢個咖啡呢個研磨器唔使成日洗嘅。咁啊，自己飲慣咗，飲幾多就係不幾多咁樣咯。咁啊，咁咧啊，咁今日因為而家都5點幾啦，咁就係咯，飲少啲啦，係啦，唔好磨咁多啊，係啦，磨呢度咁多多就算啦吓，即係未滿嘅。咁啊，咁細杯啲，好啦，擺翻埋去先。粒粒皆辛苦啊！啲咖啡豆好貴噶，係啦，而家啲物價漲晒噶啦，仲要係誇張到咧，平時買開嗰啲咖啡豆咧，係直頭係冇貨啊！成一填滿個貨架就哇，即刻俾人清晒，好似真係冇佢唔得咁樣咯嚇。咁呢度已經所餘無幾噶啦，即係都係要係啦，咁啊，即係都係要儲起佢啊，冇飲得咁快，慳啲啊！真係好沖啦，磨啦磨啦，哎呀，冇搞咁多嘢啦，磨啦磨啦，咁啊，整呢個啦，擺好之後咧就磨下佢。哇，好鬼手軟啊！平時咧用個插電嘅研磨器咧，就啫真係快好多啦。咁我就之前都講嘅就係話最好咧原豆即磨即沖嘅咖啡咧，就係最恰當嘅。咁啊，但係咧有時你真係如果你譬如趕時間好忙嘅，咁啊當然梗係即係用部機去磨啦。咁一次過咧就可以磨多少少，即係可能磨定未來嗰1-2杯嘅咖啡豆咁樣。好，好，鬆晒啦。OK，望一望先，好香啊，好正，好香啊，一隻隻香噴噴。
當然就唔少得呢張軟賴賴、軟疊疊嘅白色嘅過濾紙啦。咁之前都講過啦。過濾紙咧，即係呢啲濾紙咧，白色同係啡色咧，即係冇漂白過嗰啲咧，其實冇乜關係嘅，冇乜所謂啊，冇乜關係嘅。點解咧？點解有啲人話問會唔會話漂白過嘅紙就唔係幾好咧？通常問呢啲問題嘅朋友咧，佢哋可能咧買嗰啲紙咧係某個國家做嘅，咁佢哋咧用好多化學物品啊，哇，真係好香，好正。OK，我講咁多啦。好，某個國家做嘅咧，你知道啲質素都幾唔掂啊吓，咁樣。咁你可能真係分分鐘飲咗好多化學物品落肚都唔知嘅咁樣。咁兼且製作過程唔衛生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咧，買過濾紙嘅時候咧，我都會揾啲我係會買Made in Japan 啊，Made in Germany 啊，Made in 加拿大、美國啊嗰啲，即係比較穩陣咯。係啦，斟水沖下咖啡先。好啦，水嘅熱度咧就係大約係85至90個攝氏90度到啦，係啦。咁我都係跟住以往都係用呢個紫砂茶壺啦，獨一無二噶啦，冇噶啦，係啦。好，因為咧呢隻係單層嘅，所以我整翻個耳仔出嚟先，應該會好辣手嘅。OK，我哋就睇下呢個沖咖啡啦。咁又話要炆蒸佢30秒啊，咩40秒啊，量度下啲豆要幾多 gram 嘅豆就沖幾多水啊嗰啲，即係其實初學者咧就執正啲啦咁樣。咁但係我哋啲飲咗幾廿年啊嘛，幾廿年即係由細飲到大咁咧，哇！咁你可以睇到呢個，我比較中意一啲咧濾杯咧係冚過晒個杯邊嘅，因為佢有一個燜焗嘅燜蒸嘅程序。咁如果我咁樣拎起咧，啲水流得快好多，係嘛？流得快好多。但係咧，你燜蒸嘅過程咧就可以燜蒸喺呢度，等佢出多啲味咁樣嘅。係啦，今日飲細杯少少嘅手磨嘅咖啡豆，跟住都係沖，呢個就係一個儀式感多啲咯。即係如果你話休閒嘅時候，咁咪沖下就 OK 啦咁樣。Otherwise，我就會用呢部 Nespresso 嘅機。當然我就冇可能長期咁樣買佢啲粉啦。咁我就會將我自己磨好咗嘅咖啡粉咧，就擺落呢個兜兜嗰度。係啦，即係翻沖又翻，即係咪翻沖又翻沖。咧，我哋就會買咗呢啲嘅蓋啦。即係啲粉嘅粗幼度，你要睇經驗啦。因為咧呢個咧就係可以好似洗衣機咁樣揈乾咁樣嘅，揈乾咁形式嘅。落啲粉之後咧，佢每分鐘嘅轉數係5000至7000轉咁樣，擺咗入去，跟住咧就撳個掣，謝謝謝咁就搞掂噶啦。好啦，係啦，呢個係咧我哋啲慳妹嚟噶嘛，翻沖又再翻沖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翻嚟啦，繼續沖，啲水流晒落去啦。如果你話要講究啲咧，手沖咖啡咧，你又要去幾多分鐘之內要完成呢一個動作啊之類咁樣嘅，咁我真係冇你咁好氣啊，係咪？真係依家下嘢吓，差唔多噶啦。
差唔多啦。咁啊，而家呢個係好熱嘅，辣嘅。咁啊，好啦，完成㗎啦噃，擺落個杯度啦嚇，擺落呢個咖啡杯嗰度，晾住，唔好滴水滴到周圍都係啦。咁啊，唔好嘥。咁呢度咧可以翻沖嘅。咁啊，一杯香濃咖啡完成。咁啊，飲下佢先。因為而家咧好辣嘅，呢個辣手啊。攞個碟晾住先。今日沖得 OK 啊，呢個 OK。今日好，咁啊飲咖啡啦，分享完畢。